睇住啊，飛踭式嘅，睇住啊，飛踭式。OK， 做埋踭式。3就穿劍式。5就抽式。4抽式，睇下抽上。6鏡式外門式，麻煩1外門式，好自然嘅，好自然嘅。7就拉，6就拉式，拉式，拉落。7就掟式，好鬆嘅，好鬆嘅，好鬆嘅。7種，第一種式就碌緊手。OK。嗱，碌緊手裏邊咧，睇住手啦。有一種咧，就啱啱轉緊手上就抽式，係嘛？睇住啦，碌緊手裏邊，又轉緊手裏邊抽啦，第二種埋踭式，睇住啦，喺呢邊，睇住啦，碌緊手裏邊，係啱啱跌緊落嚟，睇住，就喺呢個時候就埋踭式。幫手跌緊落嚟就喺呢度啦，明白？呢個係第一式。第二式呢種我直埋踭㗎啦。第3種式就啱啱轉緊落嚟，睇住喺轉緊落嚟嘅時間咧，喺呢個時間咧，佢一傳打出嚟，就啱啱有出嚟，就呢種式，啱嘛？佢係咪轉緊落嚟啊？嗱，一傳打出嚟，就啱啱出嚟。就啱啱出嚟 ，OK， 就唔俾佢入嘅，明白意思啊 ？Stop him punching。好多時咧，你周嗰時一轉緊落嚟時候，你唔好跟佢啦，就喺呢個時候打落，唔好跟佢落。好多時嗱，佢轉緊落嚟啊，一轉就喺度啦，明白？呢度好多時周嗰時有嘅，嗱好多時咧，佢出手攤手上。攤手上，要攤手，上馬，我啱啱攞咗上啦，就喺呢個時候拉，啪，就啱啱拉落嚟，就拉式，就拉式。第二種咧，睇住啦，第3種睇住咯喎，嗱碌緊手咧，睇住喎，嗱轉緊手裏邊一拍喺呢個啦，嗱一拍就就全景式啦，係轉緊手裏邊好少距離㗎，喺呢個就喺呢個明白？呢就係串嘅close distance。就有一種啦，另外一種咧就啱啱外門式打入去啦，打去啦，啱啱打去，碌緊手裏邊啊，打佢啱啱就打去，有咗外門式啊，掟入去嗰種先啊，睇住啦，佢係咪枕佢落嚟打？就打，啱啱佢一踩就打就喺度啦，咪就喺外門打佢。佢啱啱打落嚟，冇打，全部係呢啲式，明白？